好耐冇食過米線啦，叫盡所有嘢食㗎啦。 We come all the way from Canterbury to eat noodles, eat noodles, eat noodles。咁多人山長水遠都要嚟呢度食碗米線，佢嘅魅力真係好吸引啊！麻辣嘅湯底，再配合軟滑嘅米線，加埋唔同野味嘅配料，我真係可以日日都食㗎。喺香港米線鋪可以話開到成行成市，有啲鋪頭一年更加賣出1000多萬碗米線。但係原來喺外國呢一樣嘢唔係咁容易揾到。今集我哋就去到英國睇下點解喺外國食碗米線係咁困難，老細又可以點解決呢？你知唔知我哋今日拍咩？我唔知，我就知道你約咗我嚟呢度。你嚟咗咁耐啦，你有冇啲咩嘢係特別掛住想食嘅咧？最想食嘅就係香港嘅米線，喺香港1個禮拜1至2次左右啦。我真係好中意食米線。咁你覺得煮一碗好食嘅米線難唔難咧？應該唔係好難啫，米線買翻嚟拆出嚟掉落去，應該就係啦。哇，小姐，你講到好似6碗公仔麵咁簡單喎。如果係真就應該開到成行成市啦。但係點解現實上咁難揾到碗米線鋪呢？不如你入廚房自己感受下啦。即係而家要着住啦，係嘛？去邊度翻工啊？咁樣就去一間英國新開嘅港式米線鋪，一開始做啲熱身先啦。間鋪頭就晏晝開門，一早嚟到第一件事就係準備食材。好啦，睇下你合唔合格先。已經準備好啦。而家就要開始準備我哋今日開鋪嘅食物啦。我哋一個朝頭早就要搣咁多，先可以應付到半晝。以我認知嘅皮蛋咧，喺香港就係切咗咯，頭啦、尾啦，跟住之後就碌佢，咁樣就得㗎。即係唔整爛每一蛋咧，原來我都覺得係好花功夫。點解咁快嘅？唔快㗎啦。嚇？呢隻咧係咪你整㗎？呢隻唔係，乜咁樣講啊？唔愛㗎啦，我哋係㗎，真係㗎，我哋即係好嚴謹㗎。呢種掘頭掃把拋我就。人哋隻皮蛋剝爛咗就用唔到㗎啦，不如幫老細搬啲酸菜入鋪頭啦嘛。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哋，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見到 check out the gun show， 哇，好多，哇，唔係真係好重啊！哇，而家呢個係我覺得抬緊2包8 kg 嘅米嘅重量咯。咁我哋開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見到個蓋咧係脹脹地，因為入邊即係已經發酵咗嘛。我試㗎啦，好濃啊個味，哇，係咪好酸啊？咁你見到入邊嗰啲汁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嗰個酸菜嗰個酸辣湯底嗰個酸味嘅來源。基本上一日我哋就會用1桶。咁你咪好多桶咯，整咗。即係每個禮拜我整7、8桶，所以一開始個酸我哋唔係好夠酸，咁所以我哋就繼續去改良，咁就去到而家呢一批基本上都係改良咗，咁基本上都係夠酸。我哋特登揾咗個地方可以俾我哋開，即係長期開住呢個暖爐去模擬翻香港個溫度去焗呢批酸菜咯。酸菜對於你嚟講應該太重啦，入廚房煮米線對於你嚟講會唔會容易啲呢？整米線。其實我哋第一件事咧，我哋首先會即係整咗煲湯先啦，因為其實我哋琴晚已經煲咗2個幾鐘，咁我哋今朝都仲要煲多個幾鐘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開始整米線啦，過幾次冷河，要好細心。譬如呢度有少少硬黐住咗嘅，咁就即係基本上一係就要再浸多次，一係就抌噶啦。你好多時都要過冷河啦，咁但係發現個問題，過冷河嗰個質感都唔一樣喎。個原因其實我哋最後發現係因為我哋香港係軟水嚟㗎嘛，咁呢邊嘅水咧基本上咧有90%都係硬水，仲要係重硬水啊。同埋你見到我哋嘅水咧，其實我哋已經加咗2個水泵喺下面。加咗2個水泵㗎啦，原來已經。係啊，都係咁樣嘅水，所以我哋係要去好多嘢要重新適應過。頭先老闆講咧，就算啲米線已經凍晒咧，我哋都要 keep 住，即係可能間唔中要揾啲水啷佢啊，炒翻鬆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咁由佢放喺度咧，佢有重量就會砸翻住，就會實咗嘅咯。所以其實 keep 住個米線都好花功夫同埋心機咯。即係如果要去到3點，基本上我哋要用3個鐘頭嘅時間，淨係準備米線嗰樣嘢。一個午市大概係100零碗鬆啲咯。嗱，平時我哋基本上收到單之後咧，我哋嘅廚師咧就大概2-3分鐘咧就可以出到1碗麵㗎啦。係，今日見係你就5分鐘啦。哎，好，多謝。咁我哋就會執定啲米線喺呢度啦。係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睇翻張單，咁有啲咩嘢咧就執定晒，用呢個碗仔必有嘅配菜，例如酸菜啊、肉碎啊呢啲我哋都會擺晒喺呢個碗度嘅。係。倒落嚟放芽菜，就會落米線、落韭菜，跟住之後就上碟夾唔同嘅餸菜啦。之後就拎去呢度
就上菜啦。我而家已經有少少緊張啦，不過我覺得都可以嘅，因為老闆已經俾咗個寬容嘅3分鐘我。今日嘅挑戰就係要喺5分鐘之內整一碗麻辣少少辣腩肉冬菇牛筋丸米線走芫茜走韭菜，加多一碟麻辣皮蛋添啊！唔要爛嗰啲喎，Aggie，show time。應該唔係好難啫，米線買翻嚟拆出嚟掉落去，應該就係啦。開始咗啦，而家1羹 ，OK， 6歲。冬菇、麻辣皮蛋，呢個齊啦，可以出啦，唔該。其實我哋幻想入過廚房做嘢嘅 Aggie 應該係咁嘅，但係現實要個湯先，睇睇先，麻辣。太多啦，係 OK。芽菜唔落住，走韭菜唔落嘅，原來咁難㗎。當個湯先可以大哥。哦，好啊。唔好落蘿蔔，跟落芽菜先。係喎。跟住咧，我就可以倒落去㗎咯喎。嗰個油。係喎。而家用咗1分鐘，我覺得。咦？呢個係凍㗎喎，呢個係。你發現咗啦，我哋牛筋丸咧係需要一齊落。校寶校寶。嚇？1個鐘啊？冇理由嘅，呢個應該係你鬧鐘嚟嘅啫。嘿，老闆娘試下我嘅手勢先。哇，米線 OK 嘅，但皮蛋有啲震撼。咁啊，睇下個米線咯喎。試下。可以再快少少，因為咧你見到佢就有少少碎啦。我緊張啦，因為我唔知落嗰啲湯料落得啱唔啱。係好味㗎，合格。合格就好啦，但係去到執料嗰一關，其實啲食物已經準備得七七八八㗎啦。準備食材嘅時候有啲乜嘢難關呢？老闆？主要就係食物嗰個味道點樣可以還原到啦。就算食譜一樣，所有嘢都想跟翻一樣，但係個食材唔一樣，或者甚至乎天氣唔一樣、水唔一樣，我哋所有嘢都要微調咁樣咯。第二就係嗰個供應啦，食材個梳成啊，點樣先可以揾到最貼近香港味道嘅，而又穩定嘅供應。咁但係其實我哋仲有好多即係 physical 嘅問題啦，而頭先我今朝講到話個水壓嘅問題啊，又或者頭先可能晏晝WiFi 網絡嘅問題。你諗住好 standard 咁，但係其實每一日都會有唔同嘅挑戰咁，即係逐個去擊破啦。咁多人嚟排隊食，除咗食嗰個味道，仲有食嗰種熟悉嘅感覺。好耐冇食過米線啦，已經係啊，差唔多1年啦，叫盡所有嘢食㗎啦。我香港又係晏真 lunch time 咧，同同事一齊去譚仔食咧，而家就 exactly 係一樣。出去食我覺得食唔到香港嘅味。我住喺香港16年 I miss chili sour noodles quite a lot. And yeah, the only place we found was Brick Lane, so we come all the way from Canterbury to eat noodles. 我自己都嗌咗碗啦，而家放飯。都試咗入廚房煮米線，跟住又整咗其他嘢啦。你自己覺得點啊？真係實踐完啦，同我想象中係有分別嘅，因為我覺得最多就係買食材啦，即係可能買酸菜難買啲啦，或者係買米線。即係你揾到啦，但係你要大粒咁買，可能就困難啲。但我冇諗過咧，其實你揾到好多唔同嘅米線，但係其實佢哋嘅口感唔一樣，佢哋要試咁多，逐包煮，同埋你成粒咁煮咧，係又有分別喎。呢啲係我冇諗過嘅嘢咯。要煮一碗米線咧，係真係你要花功夫咯。即係例如個湯底要煲好耐啦，咁然後啲米線你要適當咁樣處理佢啦。咁呢啲嘢難咯，我會覺得係。今日嘅經驗對於一直想開甜品鋪嘅 Aggie 都有啲啟發嘅喎。我重新審視自己係咪應該開甜品鋪咯，因為我冇諗過你仲有好多 operation 上面嘅嘢要諗啦，材料啊、存貨啊、搬貨啊嗰啲，我要諗其實我係咪真係自己 handle 到咧？同埋開咗之後咧就好困身咯，我覺得你好似24小時你都要諗住間鋪頭。總有啲人好簡單咁覺得將香港嘅特產搬嚟英國就可以大受歡迎，但係事實上，如果你冇辦法解決種種嘅難關，開一間香港特色嘅鋪頭絕對唔容易。下次再見，下次再見。